好，今日嚟開第二盒 Top Snows 啦。咁上次開咗堆啦，係啦。咁就開咗堆洋基，全部都係 base 嚟嘅。咁跟住開第二盒啦 ，Let's go。係啦，就金永星太同埋呢個 Yamamoto 嘅，應該係買咗10張，係啊，好似係10張。都係10張，少少地試下睇下有冇。金永星太同埋呢個山本由伸，山本和伸係啦。咁就都係東京呢個東京 series 啦。張卡好靚啊，兩個日籍嘅投手。而家就好似冇咗個 now 唔同顏色個平衡啦，全部都係紅色 tops，跟住透明嘅 now 係啦。咁就 OK，呢一包都係全部都係 base card 嚟嘅。咁希望下一次可以開到好嘢啦！鍾意睇開卡嘅朋友記得 comment like 同 share，有咩喺下邊留言 comment，我會盡快回覆你哋。拜拜。